警察叔叔保護我哋。有一次星期三我睇電視見到啲人掉啲磚頭俾警察咯，好傷心，因為警察係保護我哋，跟住佢哋要俾人打。即係俾佢知道是非黑白咯，知道邊啲係啱，邊啲係錯嘛。社會唔應該咁撕裂咯，我覺得係咯。即係大家支持嘅立場唔同，咁你可以訴求，但係唔好做出呢啲傷害大家嘅嘢咯。和平遊行係 OK 嘅，和平嘅示威訴求係即係可以值得支持，但係如果去到襲擊或者衝擊，我覺得係唔贊成咯。因為社會係唔可以容許有呢啲咁非法嘅行為噶嘛。